廳約智能窗簾、大電視、投影機同埋影音設備。睡房要有自動香薰機，浴室要有感應燈同埋電熱毛巾架。咪住先，咁咪即係每個角落都要裝插頭咯。拖板搭拖板咪得咯。咦，咁好似有啲危險喎。師傅你好啊，今次真係麻煩晒你，幫我哋睇睇應該點樣安排。咦，我見你而家全部電器都係拖板接拖板，咁樣十分真危險喎，分分鐘短路甚至乎起火㗎。如果裝修完都係咁嘅話，好大鑊㗎。咁應該要點處理啊？裝修新屋嘅時候，就應該考慮到家私嘅佈局同埋使用嘅電器，預留足夠嘅騷位，就唔好自依拖板啦。同埋記住你要揀翻適合嘅插座面板，唔同功率電器要對翻唔同安培嘅插座。13M 適用於普通家電，而高功率電器則適用於20M，即係電熱水爐同冷氣機。廚房同埋浴室係潮濕嘅區域，要獨立安裝翻個獨立漏電保護器。如果騷位有水或者短路，保護器會即刻斷電，保障安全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另外，電器最好用翻符合澳門標準嘅型號，盡量少用轉接插頭。如果真係要用國內電器，最好直接換翻相容嘅插座面板。用任何兩腳插嘅電器都認清楚有雙重絕緣標示。另外，我仲會幫你 check 清楚你嘅漏電保護，咁你就唔怕觸電啦。師傅，好彩多得你咋，咁新屋裝修啲電咧就全部交晒俾你哋啦。